好啊，多謝收聽小林話話啦。11月2號啊，咁啊啱星期四跑去泥地啊，嚇親啦嗰個場地。有啲人就話哦，嗰日個場地好似加咗啲嘢喎。咁你睇翻個時間，的而且確係每場都慢嘅，短途就慢秒零啊2秒啊，長途啊更加添。咁啊變咗好難捉啊，好多放頭嘅馬亦都唔得。咁今次法國谷日賽啊，咁啊佢好似又話換咗冬草喎。咁啊，睇下唔知出嚟個賽果係點樣？而家暫時嚟講就係好地嘅，即係唔係好快地好地嘅。咁啊，睇下個步速係會點啊？咁啊，頭場咧如果係話捉路嘅上教快樂奇兵嘅，即係睇快樂奇兵，其實呢個同主馬亦都係啲馬喺深集成啊、黎超星度咁啱，即係上教亦都係黎超星嘅馬房啦。咁啊，我覺得上教係一隻每季跑咗幾仗，慢慢個狀態提升，佢就會喺季中之前啊，即係會有啲表現嘅。咁啊，今次用潘大衛都係一個新嘅配搭啦，我覺得可以嘗試。即係呢隻馬唔係話好難去駕馭嘅，可以搏少少 win 啊。咁啊，第二隻嘅快樂奇兵嘅今日賀賢手馬好嘅。成條路線啊，即係你由我頭4場差唔多都有揀一啲關於賀賢嘅馬，好似第一場嘅快樂奇兵啦，第二場嘅飛躍成就啦，第三場嘅奮鬥輝煌咧，呢同主馬都係有馬擺喺阿賀賢度，以至到第4場搖搖日上都係嘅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值得留意下。咁當然你唔可以場場揀嘅，即係好似星塵千歲嗰場，我覺得均勢啲，我都係擺咗去後少少嘅位置。咁啊，第三頭場第四選啊，零利標區飛躍正正，我覺得合理嘅，即係無謂刻意扣懶嘅。即係你話無謂傑蔡明少嗰隻嘅快馬加鞭，我覺得輸個檔位咯，即係八檔，上一次一檔，而家係八檔咁。時間寶我都冇揀，因為其實上一次去跑過第二啊，1分都冇加嚟嘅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呢隻馬好似以往喺阿葉楚航度咧都冇連續幾鋪嘅，即係唔係話今仗跑得好，下仗就都會跑得好。好多時唔知係個練馬師問題定係即係嗰隻馬本身嘅問題。咁我覺得呢隻馬有少少戒心，咁所以冇揀佢啦。第二場起舞飛飛，其實都有驚，我覺得黃寶嚟嚟快活谷夜馬係遲早嘅，即係唔係今次或者下次咁樣左右嘅，即係唔會話太立嘅，都好似去上年啱啱攞第一 win 嗰時咧，即係好似有時去贏馬都好似大家都有啲好似幫手咁嘅感覺嘅。咁希望飛飛咁啊，尋日隔夜飛數都強嘅，即係企住喺6倍嘅。有時佢啲馬冇飛咧，你反而擔心啲；有飛我覺得唔怕跟嘅。咁我可以試下啦，希望飛飛。但係正路啲啊，飛躍成就啊！呢一場其實係兩隻馬，一隻飛躍成就，一隻同有雲嘅。其實過往喺1200嗰啲路程上邊咧，都露咗光嘅，即係其實係一隻幾好質素嘅馬。爭在個形勢啱唔啱跑，有步速有剩咧，我覺得呢兩隻同有雲同飛躍成就都應該要加翻嘅。咁啊，笑起起嘅，我覺得未必話及得上亨氣嗰啲馬咁叻啊，但係一個問題就係、好似亨氣嗰個馬匹體重嘅驟然，即係好似贏咗馬，我突然之間肥咗嘢幾磅，好似又係令我少少戒心。但係呢個馬房我都係少少擔心嘅，咁倒不如揀今日嗰個排陣好少少嘅蘇慧賢啦。咁啊，第三場啦，嗯，奮鬥輝煌嘅同主馬咧都有馬係擺喺阿賀賢嗰度，所以我就攞咗佢啫。隻馬四平八穩啦，我覺得係一隻四平八穩。但係你睇過有時做賽果分析咧，好多時賀賢啲馬搏開一場咁，你場場都差唔多喺度嘅，7成嘅賽事都喺度嘅。咁我覺得呢隻都係有能力入圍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啦，我假設呢場係開一場
即係正常或者偏慢少少嘅步速。咁你冇計嘅，你智旺財係偉達嘅，同佢一齊放頭嗰隻就希威森嘅電測精英，咁啊都係自己有嘅場合。咁我覺得冇理由自己放個快嘅步速去益人㗎。咁你電測精英，你同主嗰堆人有隻天火同人擺喺偉達度嘅，唔通兩隻互相燒咩？我覺得唔似嘅。即係如果你話兩隻馬喺度互相即係保持住一個正常偏慢嘅步速咧，呢一場馬或者電測精英、電測群英咧係會有少少着數。啊、二來呢隻馬好似都係想交代交代，咁啊施旺財就上季尾嗰度交代咗啦，即係啱啱贏咗 Win 啦，唔算係隔咗好耐。咁啊第四隻要留意嘅馬多利神區啊，其實追風都好嘅，即係爭在佢如果有個快，即係一個如果係呢場一個明確嘅快步速咧，咁啊追風我覺得同埋呢隻都係周俊樂，都係偉達嗰邊嘅。但係就睇飛數就一般般啦。咁啊，其他馬唔係話太揀得落手。咁啊，精算謀略啊，試跑得，我覺得個近績咧就差啲。江南勇士有少少可以推翻，即係搞亂大局嘅馬，但係就都係我都懷疑個場力嘅，其實個場個場力問題。好啦，第四場遙遙日上咧，真係何言嘅，即係呢一堆馬主啊！真係同何言相關嗰隻就叫進傲星，咁啊都幾明顯嘅。咁啊，呢場可以諗下，其實幸運20應該幾犀利嘅隻馬，即係贏馬嗰仗都係一啲即係有水準嘅賽事啦。咁啊，今次有檔位有3檔啦，我覺得牌面上佢係算唔錯嘅。咁啊，遙遙日上嘅，pace 嘅機會高嘅，其實呢隻馬，即係佢都唔算話一隻非常之容易贏，始終你贏嗰仗都係嗰啲5班啊，咁啊升到上嚟，咁班次上或者會有少少輸蝕嘅。咁另外一隻就天火同人啦，即係今日我都話，即係你揀得何言，再睇埋今日阿偉達牌面嘅馬的，而且確係唔錯嘅。我覺得可以咁樣去諗。買啲賀賢偉達嘅挑啊位置挑過關咁樣去諗。咁啊第四隻嘅其實就揀乜都唔似話有啲咩大所謂嘅，即係隻都差唔多。精益大師有10磅減，飛龍在天就轉場，但係檔位又唔係咁好，要估。咁啊添開心又重磅，其實即係你變咗揀剩落去嘅嘢咧，是但篤一隻都差唔多嘅，即係。飛龍在天或者喺前面跑有少少着數咯，我只係覺得同埋側身你未睇得佢咁通啊！即係精益大師其實你減10磅，我覺得佢個幫助係有少少啊，但係你話唔係好大，同埋加埋黃寶嚟今日始終係第一次快活谷上陣㗎嘛，就叫做呢啲我覺得有位置能力咯，即係第五選或者會揀佢。其他嘅場次啊。第五場當家精彩，能力上唔係好高嘅，但係話喺呢一組裏邊，其實幾隻馬都幾均勢嘅，即係當家精彩或者金風萬里嘅外檔，或者會影響啲啊，星塵千歲或者欠個熱身啦。即係你變咗拉勻各有問題，變咗呢場均勢啲，冷門可以留意下隻雪茄精英，有某啲集咧佢係試得幾好嘅，係埋門一個咧，其實嗰組應該係高分馬嘅集嚟嘅，佢個名次稍為後，但係。同埋即係成組集嘅時間唔係快，因為慢步速嘅集，咁我覺得唔顯眼嘅喺最後一次試集。但係你睇翻對上嗰啲集，佢都係算係試得唔差嘅。咁啊，第六場風起雲湧咯，即係呢場馬反而我覺得好似有呢個路程能力嘅馬，真真正正嚟講唔算話太多。咁啊，風起雲湧啊，或者龍船快掌聲呢三隻咧。我覺得都算係幾好，咁啊留意埋今日密密送啊維達嗰啲馬，咁第八場咧，第七場我唔算話好有啲咩心水啦，第八場咧
有幸運星球啊，就算呢個好定唔係話好啱，因為幸運星球喺個角度佢係跑四班啦，跑好快地嘅突出啲，咁啊睇下臨場掛牌。如果你話臨到尾轉翻好快地嘅出嚟嘅時間好好嘅，咁我先至或者會加翻隻幸運星球上去。咁有幸運星球喺度就步速又唔會慢得去邊嘅，對一啲咁嘅平時需要一啲步速嘅馬咧，其實我覺得會好少少，好似有愛心得啊，好多時喺有步速有快步速嘅場合，佢都算跑得唔錯。咁啊，要咗佢啦，勇敢巨星有班底啦，標誌極光咧喺四班有時去孭個重磅咧，都可以做到一啲好嘅時間。即係上到三班，我 check 過，即係佢拎翻上一仗喺四班啊，以往嗰近仗嗰啲嚟睇咧，咁佢上到三班應該都有得困下喎。即係文家良用到艾少禮都唔係話啊唔係話經常嘅。咁啊，依場已經見到黃寶妮嗰啲，即係黃寶妮放頭嘅，有時我都會諗究竟佢係益邊個啊？即係如果隻馬唔係好得力話，會唔會幫到一啲同路人嘅手？我覺得標之極光或者就係其中一隻咯。第九場嘅神希麗人，我覺得呢場馬其實佢個佢曾經喺三班裏邊係孭重磅嘅，但係喺同程咧係做過一班嘅時間嘅，係一班嘅時間，唔係二班嘅，係一班嘅時間。咁我覺得喺呢一隻，即係喺呢一組馬嚟講，有嘢一身啦，冇咁多嘢擔憂嘅。咁顏色之王唔係唔好，只不過係個檔位差。咁其他嗰兩隻要翻一啲正路啲嘅馬，真心傳奇嘅，即係我覺得都係算係正路嘅賽事呢場，大致係咁啦。今日嗰個自己嗰個諗法嘅係，咁祝大家贏多啲啦，拜拜。